問這生誰做主宰？有些隱秘成為障礙，我這扇窗從未打開，世間一切不可以進來。難道現實沒人能配一對，剩低我和我是同類？留下絕密事情纏結在心裏，夢想要拼命去追。唯有你最明白我，天窗解了鎖，誰想等失去那天悔不當初？我彷彿從頭活過，仿似一生為了什麼？不必怕闖禍，無懼燒起火。江 Sir， 你成日話我係垃圾，又試我長短腳，我好想你知嗰個感覺係點？用支槍打自己隻腳。不如咁啦，我俾支槍你，你自己開。好啊。呢件手冇錯，佢炸彈唔會爆㗎，佢炸彈唔會爆啊！姜宇坤，筆跡呃唔到人㗎，你果然係好怕死，淨係識放炸彈，連保險掣都冇開，你根本冇資格入 EOD。耶！拉佢走。Yes sir。姜耀坤，你喺口供入邊將啲嘢攬晒上身，你想點啊？你之前 send 信息俾太空卡號碼，話等 VIP 入場先至開 party， 係咩意思啊？對方係邊個？你哋係咪合謀放炸彈 VIP very important person 個意思咪就係我要等埋嗰個 very important person， 我先可以開始個 party 咯。我就嚟生日啦，你哋又唔記得？唉，算啦。你哋問咗我2日，你哋想要個咩答案？我再俾多一次個答案你哋，所有炸彈都係我姜耀坤一個人放。其實我哋夠晒料做佢㗎啦。但我哋未拉晒人，你覺得同黨會係邊個？做咩啊？你望到啲乜嘢啊？我冇望到啲咩啊！今日好開心啊，可以陪你翻學。未得㗎，都未可以正式翻學住。今日咧就係翻去搞埋啲手續，跟住周圍行下，習慣下，仲要等多多威同系主任解釋情況。心姐，我同何教授講咗，朗晴佢可以入去啦。我陪你入去好嗎？佢一個人可以㗎啦。你自己去。着翻件衫先，裏邊冷氣凍㗎嚇。啊，唔該，阿媽，咁我入去啦。我個女都幾順利喎。其實心理治療係好講求病人嘅認知信任，治療效果好唔好同信任度係有好大嘅因果關係嘅。你個意思係話
個病人越相信個醫生，治療效果越好。咁你呢？你信唔信我啊？心姐睇嚟今日個面色有啲差喎，頭先係咪見到馬榮啊？定係見到個着高踭鞋嘅貴婦同個細路女啊？你聽日要復診啊？記得喎。我記得。不如我哋去嗰邊飲啲嘢啊！好啊。點啊？呢排係咪仲係冇乜胃口啊？麻麻地啦，食咗你啲藥，一食嘢就想嘔。咁仲有冇其他副作用啊？因為我開過啲藥俾你。唔使啦，我同個女會轉另外一個精神科醫生。點解啊？你唔信我啊？朗晴應該有排傾，你走先啦。以後唔好再見佢，我唔想個女太過依賴你。唔係依賴，係信任。我頭先都講咗。信任先至可以對治療有最大嘅幫助嘛！你睇下朗晴而家佢可以返學，幾開心？佢開心唔係因為佢可以返學，佢開心係可以用呢個時間嚟見你。佢前日話俾我聽，約咗攝影學會嗰啲同學，但我喺窗邊見到係你送佢返嚟。你嗰晚去咗邊？做過啲咩？點解你唔自己問朗晴，要嚟問我咧？你係咪驚你問朗晴，佢唔會同你講真話？你驚咁樣問佢會對你有反感？驚佢啱啱病好唔想逼佢啊？定還是你驚你講嘅嘢會嚇親佢啊？我點解會嚇親佢？因為你連自己睇到嘅嘢都分唔到係真係假咯。你又見到馬榮，又見到嗰個着高踭鞋嘅貴婦同個細路女。你連自己個病都控制唔到啊！你點同我鬥啊？你都見到㗎啦，朗晴佢好信任我㗎，我可以叫佢披返件衫，亦都可以叫佢除返落嚟，你信唔信啊？你冇搞我女啊！馬榮，走啊！走啊！唔好搞我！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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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走啊！走！走啊！走啊！你見完何教授啦？佢點講啊？佢話咧，我下個星期應該返得學啦。你呢張相真係影得好靚。我都覺啊，呢張相咧好有機會代表學會去參賽㗎。哇，真係好啊！你返嚟之後都多啲參加學會嘅活動，你都有機會去參賽㗎。誒，我夠鐘上堂啦喎，咁我走先啦。好，咁我留喺度睇多陣。邊個啊？Dr. Wei，點解你會喺度嘅？我知道你有陣時會怕黑，我都會。每次我覺得黑嗰陣，
我都會聽呢首歌。我哋一齊 feel 下。病人對醫生嘅信任係可以幫到治療嘅效果，但係唔可以過咗條界。你而家嘅情況穩定咗落嚟，之後我會轉介你俾另一個醫生。若果你第日一個人嗰陣覺得好不安，你就聽翻呢首歌，諗翻呢一個 moment， 你嘅情緒亦都可以穩定落嚟。呢一個係我同你做嘅最後一個 treatment。Dr. Y。我咪同咗佢講你想我講嘅嘢咯，轉介佢俾第二個醫生，唔再睇佢啊嘛。我好驚佢復發，你係最叻醫佢嘅人。心姐，我真係唔知你想我點。講我知，你係咪綠眼殺手？綠眼殺手，佢殺咗幾個人，佢親手捏死佢哋，然後切咗佢哋手指尾，飲佢哋嘅血，喺背脊上面寫字。如果我係綠眼殺手，你唔驚咩？刪咗你手機嘅錄音先，再慢慢傾。你想睇啊嘛？我俾你睇。我係有虹膜異色症，就係因為咁，由細到大都俾人笑，所以我希望大個咗之後可以幫翻啲弱勢社群，好似你同朗晴一樣。你同我講做咩啊？去同警察講咯。你想報警啊？只要幫到我女嘅，我乜都會做。我知，你為咗你個女殺埋馬永嘛？如果你話要報警，會唔會講埋呢一單啊？如果唔係我教你點樣去處理屍體，同佢應對班警察，你已經坐緊監啦。楊碧心，點解我一直咁樣幫你，你都唔信我？會唔會你真係被迫害妄想症？我冇妄想症，係你一直都想害我，係你想我一直係咁癲落去。呢啲藥係你開俾我嘅，我每一粒都驗過，係維他命 C， 根本就唔係拎嚟醫我嘅。你想我繼續癲落去啫嘛？喺香港，同時擁有精神科醫生同埋臨床心理學家呢兩種資格嘅人唔超過10個，我係其中一個。因應你嘅情況，我用咗一種心理暗示技術治療。乜你仲認為我會信你咩？你冇聽過望梅止渴咩？你連食安慰劑都有副作用，證明你嘅問題係由心理影響。所以以後我哋會着重心理治療多過藥物治療。我俾你知我有虹膜異色症，
係希望可以互相信任。心姐，我真係想幫你，你信唔信幫你自己？對唔住，可能真係諗多咗。哎呀，我整到你呢個亂晒，唔好意思。我下次會準時翻嚟覆診。心姐，你係咪攞錯咗啲嘢，定還是有心攞走嘅？如果你係攞錯咗嘅，打個電話返嚟診所。我知道你將電話裏邊所有嘅資料洗晒，但如果我將個電話交俾警方，我相信佢哋可以睇得翻晒裏邊嘅嘢。咁點解你唔俾佢哋啊？我有秘密，你都有秘密，我哋大家都唔希望警方知道，所以我俾翻個電話你，但你以後唔好再搞我啦。馬榮單案特案組仲未查完嘅。如果你第日有問題，你揾我，我會繼續幫你。疑神疑鬼對你個病係冇好處。朗晴。朗晴，你細時詐瞓啊，都有鼻鼾聲啦，而家都冇。邊有鼻鼾喎？有鼻鼾嗰係阿哥啊！佢以前啊仲成日打機，匿埋被竇入邊打到天光。我以為啊，你呢幾日都唔會睬我添啊！我買咗糖水啦，出去食啊！嚟 ，OK。我記得你好中意食湯圓嘅，我揾咗好多間鋪頭啊，先要揾到嘅。嚟，快啲食。唔該，阿媽。好味。係
係嘛？張相係德德威叫我 send 俾你嘅，佢叫我同你講，你同佢嘅關係就係醫生同病人，叫你唔好諗咁多，俾啲心機返學。其實你以後咧會有好多新朋友㗎。咦，有糖水食啊？有啊，嚟啊！多謝。我今日睇新聞咧，話你哋拉咗個爆炸案嘅主謀啊！咁個血字殺手點啊？佢就嚟返學啦，我好擔心啊！Dr. Wei 話我 OK 㗎啦。Dr. 威咧，佢係專門研究血字殺手嘅專家嚟㗎。佢比任何人都熟悉血字殺手，同埋我哋聽日會開會傾案情㗎，放心啦。係咩？我又聽新聞講咧，嗰個爆炸案嘅主謀咧係你特案組嘅人。咁佢喺特案組咁耐，你哋冇人知㗎？因為你想講嗰個血字殺手可能都一直喺我哋身邊，所以我哋咁難查到啊？冇嘢係冇可能嘅，每個人都有自己嘅秘密，想隱瞞，唔想俾人知道。我瞓先啦。你都冇食過？係咯。阿哥啊，Dr. Wei幾時結婚㗎？我根本唔知佢結咗婚喎，佢冇同我講過喎。你哋咁 friend，佢冇同你講咩？冇啊。咁可能你哋都唔係咁 friend，算啦。或者你講得啱嘅，每個人都可能有啲唔係咁想俾人知嘅。再嚟！要贏你，我諗真係要勁衝出嚟先得。我哋一陣又要翻特案組開會，不如傾下先啦。你咁急話要開呢個會，對殺手有咩睇法啊？佢應該就嚟會殺人啦。點解咁講咧？馬榮都唔係死咗好耐啫，冷靜期都未過。冷靜期唔應該由馬榮開始計，應該由朗晴開始計。你認為馬榮根本唔係佢原來嘅目標？所有嘅受害者都係介乎19至到26歲嘅，佢哋冇搽指甲油、冇染髮，同埋中意站話未遇害嘅時候，全部都係着白色裙。但馬榮佢嘅特徵同年紀根本完全唔符合，仲有關於佢嘅死因，遠先係新嘅發現。呢3張係當年血字案嘅死者 X 光，死亡原因都係舌骨斷裂。但我發現馬榮呢一張，佢嘅舌骨斷裂情況特別嚴重。你睇下，C2同埋C3都有損傷，能夠扼斷柔韌有彈性嘅舌骨。兇手需要對人體有專業嘅知識，雙手需要向上推，而且握力要好強大，手指用嘅力至少要有20公斤。咁睇嚟種種嘅原因，兇手唔可能係心姐。咁即係代表兇手佢落手嘅時候帶住強烈嘅憤怒。點解要咁憤怒呢？可能佢識死者馬榮。佢放過朗晴，可能係因為對朗晴產生咗一種特殊嘅感覺，壓制咗佢自己殺人嘅衝動。之後佢可能知道咗馬榮曾經傷害過朗晴，佢就要話俾馬榮聽，呢個係我嘅憐憫。於是乎佢就帶住呢一種憤怒，先可以造成咁大程度嘅傷害。咁算唔算係報復？如果佢真係為咗朗晴報復嘅話，咁即係話佢真正殺人嘅慾望仲未得到滿足。咁照你咁講，個殺手就好快揾到目標落手啦。如果以朗晴之後開始計冷靜期嘅話，佢而家應該已經揾到目標㗎啦。佢而家應該就係囉囉攣緊揾緊機會落手。但係冷靜期唔一定係咁短㗎。朗晴對上一個遇害者講緊係2年半前，應該係因為愛情，佢得到愛情嘅滿足，所以嗰段時間唔需要殺人。點解咁推測咧？因為我最近都開展咗一段初戀。咩擔心接受咗你？
其實都係我單方面覺得開始咗嘅啫。你諗下，本來我喺內在世界應該已經消失咗㗎啦，但我可以奇蹟出翻嚟，呢個就係愛情偉大嘅力量。你咧？我見到你張結婚相，心姐俾你睇㗎。佢講過啲咩？佢唔係俾我睇嘅，佢俾朗晴睇嘅。明白嘅，可能心姐覺得朗晴對我有過分嘅依賴啦。醫生係唔應該同病人有感情關係嘅。我之前都試過一次，即係相入邊嗰個係你以前嘅 client？ 係。佢精神狀況出現咗啲問題，所以揾我。佢對我特別信任。後嚟我慢慢都開始對佢有好感。我知咁樣做係唔啱嘅，咁樣做我係違反咗醫生嘅道德操守。後來我為咗佢，我都冇喺醫院嗰度做精神科主管，搬嚟深水埗呢度開診所。所以我覺得咁樣做係對朗晴好啲嘅。咁你睇睇佢而家咧？唔喺度。有啲咩可以幫到你啊？醫生，我前排發生咗件事，令我覺得好驚好困擾。我成日都諗住佢，搞到晚晚都瞓唔到覺。你可以信任我嘅，話俾我知發生咩事。阿小姐，你蕩失路啊？啊，唔係啊，我想問咧，你有冇見過呢間屋啊？呢間屋啊，我知啊，喺嗰頭啊，喺呢度啊，行過去啊，要成個鐘㗎，你小心啊！好好啊，唔該晒你啊！好，拜拜。唔該。
之前發現嘅血字裸屍都喺後巷發現，但係今次又會喺啲咁偏僻嘅山頭。點睇啊，朱基？我都幾肯定係同一個兇手做。死者年齡介乎20到25歲，背脊有血痣，着白色連身裙，同樣手指尾俾人切走咗。你哋過嚟睇下，係酸棗喎。但係呢度附近都冇呢啲酸棗。呢度唔係一般嘅行山徑，平時都冇咩人嚟嘅，唔通係兇手留低嘅？我去附近睇下。我同你去。好天落雨天都嚟，佢點解要嚟咁多呢？媽咪，誒，點解你會喺度嘅？我諗住遲啲帶阿朗晴嚟行山，所以揾到一條好行啲嘅山路咯。就係呢啲啦。我落去先。你發現到啲咩？你睇下。呢度四周圍啲草都生得好密，但唯獨是呢一度枯晒嘅。呢度啲草枯死晒，好有可能係因為氮磷同埋鉀嘅影響。呢啲都係人體分解嘅時候釋放出嚟嘅 element。根據呢度附近植物枯萎嘅範圍睇，下邊應該唔止得一具屍體。計埋頭先條女屍，一共死咗4個人，有啲仲死咗幾個月。呢3具屍體嘅死亡時間都唔一樣，死亡時間大約喺大半年之內。方 Sir， Dr. 威到咗。Dr. 威，心姐都喺度嘅，嚟行山啊？嗯。你估錯咗啦。你話兇手喺得到愛情之後唔會再殺人，但係佢遇到浪情之前已經殺咗3個人。佢將啲屍體埋得咁偏僻，唔係啲酸棗，我哋都冇揾到呢度。佢唔知留低酸棗，佢仲知道我哋特案組入邊有法醫人類學家，所以佢埋咗3條屍喺呢度，係專登想俾我哋發現。你哋有冇人諗過，其實佢殺多一個人，只係想通知你哋，佢曾經殺過3個人，埋咗3條屍。但你哋特案組就冇人查得到，佢享受唔到佢嘅成果，所以佢俾線索你哋。佢想玩貓捉老鼠，佢要做貓。魏醫生，我分析得啱唔啱？我好認同心姐嘅講法，我覺得兇手係衝住我哋特案組而嚟，係想挑戰我哋呢度每一個人。你都好有睇法喎，袁碧心。點解你會喺度？我咪同你啲伙計講咗咯。我聽人講話呢度好靚，我想睇下啱唔啱帶我女嚟呢度行山咯。聽邊個講啊？有冇佢電話？打俾佢啊！我唔記得佢個名。你記得佢講過乜？唔記得咗佢叫咩名？選擇性失憶啊！我喺網上睇嘅，我點會知佢叫咩名咧？你頭先唔係咁講嘅喎。心姐，頭先你同我啲伙計講，話聽人講，點解你唔直接話喺網上面揾到啊？你講嘅係乜嘢群組啊？我喺網上睇到，我又唔記得啊？網上嘅行山群組有成幾百個，講嚟講去都係嗰啲，唔記得都唔出奇嘅。同埋你哋都知我媽咪啱啱先翻香港，如果有屍體真係死咗超過6個月嘅話，根本就冇可能係佢殺嘅。
我都認同唔係心姐做嘅。不過如果江 Sir 有懷疑嘅，可以請心姐翻去搞清楚件事。心姐，你唔會反對我？唔會。江 Sir， 今日發現嗰4條屍體係咪同一個血字殺手做㗎？死者身份核實咗未咧？上次精神病人被殺同今次呢一單案個手法係咪好一樣啊？殺咗咁多人，仲埋屍咁耐，係咪警方疏忽啊？江 Sir， 講兩條片。我哋警方從來對任何一單案都唔會掉以輕心，只要係同一個殺手做，我哋會全力去查。喺未查到任何結果之前，我希望各位傳媒朋友冇亂寫，因為我唔想製造不必要恐慌。唔使擔心啊。江 Sir， 拍多少少啊，好多人去啊，手實。添啊，同 MPU 攞齊料未啊？全港失蹤人口3000幾個，唔一定係20幾歲嘅女仔，只要身高符合嘅話，同我全部 send 過嚟。Yes, madam。你諗清啊？江 Sir 咧？應該仲有 press con。唔該。Madam 星，法醫有初步報告啦。喺案發現場首先發現嘅死者死咗唔夠24小時，致命傷係舌骨斷裂引致嘅窒息。有傳媒朋友話呢個殺手喺度挑戰緊警方，我喺度強調絕無其事，因為呢3具屍體都係由我哋特案組發現嘅。我係特案組嘅法醫人類學家，喺現場嘅草地發現唔尋常嘅枯萎，所以推斷喺泥土下邊收埋咗屍體。我再重申，呢個兇手係極度兇殘。但係無論佢用咩手法殺人或者掩飾，我哋特案組都有好多專家去破解，所以呢個正式匿埋敢做唔敢嘅變態殺手，到最後一定會俾我哋特案組繩之於法。唔該晒咁多位。知道啦，唔該。請 Sir， 啱啱收到電話，聽朝0730個 morning prayer， 一哥都會參與。嘅。咁我做嘢先。好。一哥同我講，特首好關注呢件事。所以要喺1個月之內破案，你有冇信心？我係特案組已經揾到調查方向。如果呢壇嘢搞唔掂，我諗一哥會揾翻聶生翻嚟，到時特案組唔係你睇嘅。聶生，佢醫翻我個病啦咩？放心啊，請 Sir， 我已經利用傳媒刺激個殺手，我相信個殺手好快會出翻嚟。你咁做係錯㗎。幾時輪到你講嘢啊？你頭先喺記者會上面已經挑釁緊個兇手啊！咁做好危險㗎。我哋有3萬個警察啦，唔通怕佢？呢件事好嚴重啊！佢本身係秩序型連環殺手，咁樣可能會刺激到佢改變佢嘅規律，到時更加難估計佢下一步會做啲乜嘢。如果因為咁樣佢殺多個人嘅話，請 Sir 你咩睇？收聲 ！Sorry Sir， 可能佢做卧底做得太耐，搞到冇大冇細，我會慢慢教翻好佢。葉勁峰，你跟我上嚟。知唔知自己衰咩啊？你頭先好多嘢講㗎，講啊 ！Sorry 啊，江 Sir， 我見你頭先有嘢唔方便同請 Sir 講，我先幫你同佢講啫嘛。你諗下，特首壓一哥，一哥壓請 Sir， 破到案嘅就請 Sir 領導有方，賴咗嘢嘅就你呢個特案組負責人孭晒鑊㗎啦。你講咁多嘢，都係想我放你阿媽啫，係咪啊？我 under 你，我梗係撐你㗎啦。不過我媽喺問話室已經咁耐啦，係問係放，你都俾個答案啦。你最熟悉犯罪心理㗎，兇手係好中意翻案發現場度睇。發現馬泳條屍嘅時候，你阿媽喺度；啱啱發現嗰4條屍，你阿媽又喺度。點解釋啊？我媽咪佢係無辜㗎，佢又唔係綠色眼。Dr. Ray 話：呢個兇手係衝住特案組而嚟。佢留低孫祖係因為知道我哋有法醫人類學家，佢留低咁多血漬係因為知有你呢個筆跡專家。有人想幫你阿媽嘅，翻出去做嘢。仲有楊碧心係你阿媽，陣間落口供你唔可以喺度。屍體經過自然環境嘅腐化，好多痕跡都唔可以用肉眼去辨認。我哋會用 Lumino 即係發光胺去睇下皮膚上邊有啲咩可以睇到。
呢啲字之前喺血至愛嘅屍體上面都好似見過。佢哋睇落好似，其實好唔同。唔同？係啊，寫嘅時候嘅心情好唔同。呢幾隻字個 baseline 全部向下，即係話兇手寫嗰陣個心情好低落、好負面。幾年前嘅屍體上面嘅字，佢 baseline 同埋手筆都係向上，當時佢好亢奮，同依家呢幾隻字好唔同。咁呢一個咧？呢個受害者佢死咗一人，應該最能夠反映到兇手佢而家嘅諗法。兇手佢喺殺完人之後嗰一刻 feeling of aggression 同緊張都未能夠即時釋放，所以佢收筆咧就自然會有積墨，即係話所謂嘅骨尾。但係你睇呢啲字，佢唔單止冇積墨，仲每一隻字都向上跳，橫筆向前推進，即係話呢個人寫嗰陣，佢情緒高漲，有興奮同期待，佢想挑戰我哋。兇手呢排嘅心情都好似坐過山車咁，上上落落。唔知發生咩事咧？我記得其中一個受害人身上面啲字係咁樣。不相信別人。怎可教出我心？將一位真我籠裏囚禁，誰有妄想走近？不相信未來，才埋沒感情，不稀罕去被愛。如何避免沒有大結局，有傷害？其實我期待着愛情相當固執，太小心還是太聰明，偏偏錯失。怕是誰成為習慣地天天對着，放不開才突發消失。承認我提防着自成一天變質，自信心頭上有光環，始終怕黑帶着痛，長期在變。